去。我以為我應該係可以唔喊。唔喊。咁樣，媽子，多謝媽咪，多謝爹哋，冇你哋唔會喎今日。點都好啦，都多謝你哋俾咗機會我嚟到呢個世上，做你哋個女。會好好珍惜我將來嘅生活同埋我嘅屋企。唔好玩咁耐啦，我要陳皮妹。我會盡力快啲俾個陳列品你，同埋俾個陳皮妹你。最緊要你哋自己過得開心，咁就得㗎啦。基本上你中意嘅，爹哋媽咪都盡量會配合，會去接受嘅。 1 2 3。抬頭聽着鳥唱詩，牛油配上每片多士，寧寧靜靜放教躺進了泳池，平靜腦海春風得意，細節的層次可咀嚼心思，便宜買隻鐵戒指，從頭佈置既有家私，繁忙時候送你短信慰問詞，隨便卻很浪漫的一次，小幸福歸乎這小心意。多謝你哋幾個姊妹會陪住我，科科你每一步都會帶住我做，跟住珊珊你會無條件話是但我幫你，一定會執頭執尾，會化妝，會成。琳琳，我好想你做我姊妹，你二話不說得啦，我乜都推晒，你一定會到，一定會陪住我。Carol， 真心我哋真係唔係識咗好耐，但係唔知點解係好投契。水晶，好似妹咁樣錫我，唔係我咁樣錫，跟住你都真係好似我當我家姐咁樣，你都會錫我陪我。想接你老婆，問過我哋先。我讀小學嘅時候，未知道咩係愛，冇啲感覺，唔識，太年輕。但係唔知點解我十幾年後見翻你，哇！我都知道係你啦，我真係忍唔到啦，要進擊啦！我忍唔住。我唔可以向你擔保啲乜嘢，但係我可以將我最好嘅嘢俾晒你。喺我哋小學嘅時候，有個傻瓜瓜就成日咁，但係嗰陣時都真係當大家即係同學咁樣，唔識嗰樣嘢。10年前有個傻仔無啦啦撞翻你，跟住然後就主動同你講話，不如我哋試下咯咁樣。到最後而家我就成為咗你嘅老婆。咁我希望我哋兩個可以好多年之後都會繼續拖住隻手，同大家開開心心咁樣過日子，成為大家彼此嘅唯一。我覺得呢一個決定係我哋人生中最好，亦都最美滿嘅決定。我覺得其實我哋段婚姻唔需要太多山盟海誓嘅説話，只要我哋覺得開心、幸福、美滿就足夠啦。愛護佢，OK 阿媽，百年好合，多謝永堅同心嚇。好，我將我最心愛嘅交俾你。 ，OK 阿媽。